大灣區上宅設計業務遍佈大灣區多個城市，擁有18年全案整裝經驗，深受多個房地產企業信賴。地產商營銷中心空間設計落地，打造無數個超前嘅示範單位。大型商業廣場室內外設計，別墅設計加建規劃，家裝全案裝修，為港人提供一個最合適嘅設計，讓你住得更加安心。大灣區設計，我揀上宅。最好笑係咩？我有帶個 friend 嚟我屋企探我，喺我屋企喺佢間樣板房坐都唔夠10分鐘就買啦，跟住就話要去睇樓啦。係啊。灣區生活設計，咪姐帶你知多啲。Hello， 大家好，呢位亦都係我哋嘅忠實粉絲何生。咁你而家樣板房住成點啊？依家我呢就係因為真係睇到個樣板房，純粹樣板房就買咗個屋，仲要係我第一間屋。係啦。咁啊，加埋呢個地方啦，嗰種感覺啦，再入去呢，其實真係呢係個樣板房吸引咗你。吸引我，因為就買咗。係啦，因為點解呢？我就好中意呢，要睇一啲有味道嘅裝修。我就點解呢個樣板房行入去，一入去卡其色，好舒服，好舒服。跟住我再望下啲細節，哇！有唔同嘅香港嘅特色嘅掛畫，係啦，每一個地方都有唔同。我就開始感受到，咦！呢個設計師有料到喎。跟住我哋呢啲呢，就睇慣樓嘅，搞慣呢啲嘢。我第一樣嘢乜都唔睇，乜都唔成，衝去啲電掣，睇下啲電掣位 fit 唔 fit 啦。跟住就睇下啲牆嘅收邊位啦。哇！我睇完摸完，跟住就最後啦，都係敲下廁所啲瓷磚。冇問題。一敲，尤其是沖涼嗰啲位啦嚇，嗰啲求其噶嘛。哇！跟住我同我老婆講，唔使諗啦，就呢度啊。好啦，後面咧就更加精彩嘅。買完嗰間樣板房之後，佢開始認識我啦。跟住咧就睇晒我所有樣板房，跟住就介紹朋友買樣板房啦。係啊，個問題咧就係有一樣嘢我佩服 May 姐，真係寫個服字。佢每一套房唔同類型、唔同大小，佢居然可以諗到每一套房嘅一個設計出嚟㗎。係啦。我睇真係睇晒咁多作，20幾間。我係用呢嗰啲係佢嘅作品，佢並不是做生意幫人裝修，嗰啲係佢嘅作品。20個我睇晒，點解呢？哇！我佩服就係每一間行入去，係每一間嘅主題。係。你感受到好獨特嘅主題，跟住就係咩啊？我又走去間，我都諗住佢係佈景板啦。最好笑係咩？我有帶個 friend 嚟我屋企探我，喺我屋企喺佢間樣板房坐都唔夠10分鐘就買啦，跟住就話要去睇樓啦。係啊，咁啊睇樓就走去睇啦，又睇佢其中一個樣板房咁咯。12樓啊嘛，係啊，12樓。係。入到去，平時個老公係好酷嘅，教授嚟嘅。係。即係嗰啲咁樣板起口面嗰啲嚟嘅，就坐喺佢嗰個露台個吧位，唔喐喎，望住出邊個景，跟住掹個手機出嚟慢慢影相。再行入間房仲好笑，對鞋，嗰對鞋佢又真係呢啲緣分係啊！個女士咧，個女戶主咧就哇喂，鞋都擺埋喺度好靚喎。唔知係咪我個號數咧咁樣？36啊！哎呀，真係36喎，跟住兩對都36，跟住個男嗰個咧就42。哇！真係啱晒你啊！如果嗰個男嗰對鞋咧都係我嘅咧，呢間屋就係我嘅。你睇佢呢一拎起真係42，就係佢對鞋啦。係啦。跟住就走落嚟呢一度，咪得，俾錢就係咁啦。所以咧，樣板房我哋嘅樣板房其實都係實用嘅，係啦，都係可以俾你去居住嘅。我都真係話我咧。即係諗住將來都喺度養老啦，係咪啊？即係年紀大，我1小時生活圈周圍揾。我另外啲地方買咗房咧，諗住裝修咧，我數不上，我揾咗20幾間裝修公司。我哋仲誇張，即係佢哋嗰啲咧講就天下無敵，做就有心無力。做就有心無力，真係埋牙做咧。
嗰啲電線位又錯啊，有高啊，有低，未穿窿，未穿線啊！哈！我話唔使講，就係 May姐，佢係一個設計師之餘，佢可以控制一隊團隊喺國內都幾混亂下㗎，係咪啊？冇錯，一個咁女仔之間混亂，一個女仔之間去控制個團隊，我唔理佢背後啊點樣鞭策啊，點樣打係咪啊？真係廿幾日可以交貨，我從來冇見過。而交貨呢，我收樓嘅時候係連唔到王子仔嘅，係。呢個犀利，May姐。咁我聽過你而家又買咗幾間新屋喎，我都去睇過嘅。係啊咁我哋拭目以待，後面嘅你間屋，我哋應該係用一個點樣嘅方式去將佢打造出一個新嘅一個設計。係啦冇錯因為我已經喺露台嗰度打算做個泡池㗎啦。係啊係啊，冇錯因為個冇錯。景就係望住嗰個類似我哋維多利亞港嗰種景嚟嘅。係啊係啊。所以各位鏡頭前嘅觀眾有興趣嘅話呢，一定要追跟落去。我哋有更多精彩嘅嘢同大家分享嘅。今期啦就先分享呢度，下期我再同大家講更多有效嘅資訊。灣區裝修設計，一定要揀上集，May姐。耶！拜拜。拜拜。